你而家睇緊嘅係柴房敬拜工作坊。大家好，歡迎收睇新一集嘅柴房敬拜工作坊，我係你嘅節目主持人 Matches。咁咧喺呢度做少少宣傳先，以下呢個就係柴房頻道嘅網站，咁咧所有關柴房嘅發布啦、節目嘅資訊啦，都會喺裏邊揾得到嘅。咁咧另外仲會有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acebook Page， 咁咧呢兩個地方咧都可以讓你緊貼咧柴房嘅更新。講咗兩集理論咧，係時候講翻啲技巧上面嘅嘢啦。我哋身為帶敬拜嘅，最主要咧就係透過神嘅話語啦、帶領技巧啦，同埋詩歌咧嚟去讓會眾喺敬拜裏頭遇見神。詩歌敬拜喺崇拜裏邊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通常咧亦都會係第一個嘅環節。所以詩歌嘅選擇、編排同埋演繹方法咧都變得非常之重要。點解啊？因為有陣時候會眾能唔能夠放低佢生活上面嘅煩擾或者一啲嘅擔憂，能唔能夠喺崇拜裏邊專心仰望神，有陣時候都好取決於佢一開始投唔投入詩歌敬拜。我哋敬拜者要對詩歌咧有一定程度嘅認識同埋了解。我哋平時咧應該多啲聽唔同類型嘅詩歌，包括唔同類型嘅曲風啊、唔同嘅語言啊，我哋聽嘅時候咧，留心啲聽下人哋咧點樣去演繹，點樣去編排，咁咧我哋咧喺我哋平時練習嘅時候咧可以用翻。我認識咧，我相信嘅神係一位好怕悶嘅神嚟嘅。嗱，聖經咧都講過，我哋咧時常要用新歌去讚美佢。據我去了解啦，新歌咧其實可以分為兩類。第一類就係新嘅詩歌啦，即係咧我哋不停要創作新嘅詩歌，合神心意嘅，有神學基礎嘅，我哋用呢啲嘅新歌、現代嘅詩歌咧嚟去讚美佢。另外第二類咧就係用新方法演繹嘅舊詩歌或者聖詩。嗱，聖詩咧係自古時一路流傳落嚟嘅，佢旋律非常之美妙，歌詞咧亦都豐富有意義。如果因為覺得舊而放棄佢哋咧，真係嘥晒。有陣時候啦，只需要我哋花多啲心機，花多啲時間喺練習上邊咧，重新編排下佢哋嘅拍子，加入一啲新嘅元素、新嘅演繹方法咧，傳統嘅詩歌咧有陣時會比現代詩歌咧更加容易上口，同埋咧令人更加容易投入敬拜裏頭嘅。想聽下參考資料啦，就可以上 YouTube search 下呢兩首歌。Great is Thy Faithfulness 咧係用呢個咧係用一個 jazz 嘅手法去演繹，而 Amazing Grace 咧就會用咗一個比較 pop 啲嘅方法去演繹啦，亦都會加咗一個 chorus 落去咧去豐富佢嘅。咁咧大家可以聽一聽嘅喎。跟住咧就好想同大家講下咧有關敬拜所需嘅資料。究竟我哋有啲咩資料需要收集咧？第一，例如咧詩歌嘅音訊檔案同埋樂譜。咩係音訊檔案啊？即係例如 CD 啊、MP3 嗰類。我唔理你用正常合法途徑得到定唔合法，我當然希望你合法地得到啦。咁咧呢啲 MP3 除咗你自己聽之外啦，當你未來要帶敬拜嘅時候，你係可以預先 send 俾你個 team 嘅人聽咗先嘅。嗱，一個好嘅領袖係可以將佢嘅 vision 咧傳遞去俾佢同伴。如果佢哋咧唔知道你想點啊，唔知道你想做啲乜嘢咧，佢哋係好難 follow 你噶。嗱，當佢哋預先已經聽咗啲歌點樣去演繹嘅時候咧，練習嘅時間可以大大縮短，效率亦都會加強嘅。如果你真係唔想儲呢啲嘅音訊檔案咧，其實網上邊咧係會有好多呢啲嘅資源嘅，就好似 YouTube 咁樣啦，普遍唱嘅詩歌咧都可以喺上面揾得到嘅。咁所以咧，大家可以放心。我教會嘅週六崇拜咧係會有呢個 practice 嘅。
領唱咧每星期咧就會將未來要帶嘅詩歌咧預先 send 俾我哋聽咗先。咁我哋練習嘅時候咧，已經咧對詩歌點樣去演繹，用啲咩 feel 咧有一個大概嘅了解。咁所以咧大大咁去縮短咗咧本身我哋需要練習嘅時間。另外咧就係樂譜啦，嗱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當我哋咧要去諗嚟緊有啲咩歌要帶嘅時候啦，當我哋有一沓樂譜嘅時候咧，當然係比憑空去諗啦、去度咧更加容易啦。加上我哋有樂譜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睇上面嘅歌詞，分析究竟咧同我哋敬拜裏邊嘅信息咧配唔配合啦，同埋要分析一下嗰首歌嗰個 key 咧啱唔啱會眾去唱。嗱，好多時候咧初帶敬拜嘅人咧都會喺揀歌嗰度咧犯錯嘅，即係我初帶敬拜嘅時候都會。咁即係例如我哋好中意某首歌，覺得佢好聽，咁咧我就喺敬拜裏邊就帶啦。點知當我哋領敬拜嘅時候就發覺，首歌個 key 太高，啲詞太翹口，會眾根本跟唔到我哋唱，變咗好似我哋自己喺度表演咁樣。我唔係話我哋咧唔可以帶一啲我哋自己中意嘅歌去同弟兄姊妹唱，不過敬拜係唔同詩歌分享。我哋敬拜咧係希望可以帶領會眾，讓會眾一齊參與敬拜當中去敬拜神，就唔係一個表演。所以咧，我哋揀歌嘅時候咧，要求神咧俾我哋聰明智慧，同埋我哋都要小心選擇。揀歌嘅技巧咧，未來我會詳細咁去同大家講一講嘅。咁另外啦，跟住我哋要揀合適嘅詩歌，咁梗係要有一個好系統嘅分類，咁我哋咧就可以更加容易咁去揀啦。我之前第一集都講過，敬拜可以包含5個元素，例如讚美敬拜啦、禱告祈求啦、認罪悔改啦、奉獻委身啦，同埋感恩回應嘅，係啦，感恩回應。咁咧，我如果有一沓樂譜喺手嘅時候咧，我會先按住佢哋嘅歌名嘅字數去分咗類，跟住咧我會準備5種唔同顏色嘅 label 或者波波貼啦，每一種顏色就代表一種敬拜嘅元素，例如黃色就代表感恩回應咁啦。當我分析嗰首歌嘅歌詞嘅時候，就按住我發覺裏邊有啲咩元素咧，就貼翻相對顏色嘅 label 字上去。咁例如我未來咧要揾有關感恩回應嘅詩歌嘅時候，我一翻開我個folder 就發覺原來偶然遇上的驚喜同埋咧為主來夢想咧都有黃色 label 喎。咁我就知道呢2首歌咧係我想揾嘅歌啦。咁咧我就可以重點去睇下呢2首歌究竟啱唔啱用。咁未來咧配合咧我講嘅敬拜 V 型圖嘅時候，就係敬拜流程表，即係俗稱 flow。flow 咧喺敬拜隊裏頭咧係一個內部嘅溝通工具，亦都係整個敬拜流程嘅紙上談兵版。上面咧就應該記載住咧整個詩歌嘅編排啦，同埋演繹方法嘅，即係首歌會唱幾多次啦，大細聲啦，由邊度唱到邊度啦，樂器嘅簡單嘅 arrangement 啦，即係呢首歌呢度有啲咩樂器咁樣啦。有咗個 flow， 敬拜隊裏頭嘅每一個人咧就可以清楚了解究竟成個敬拜流程係點樣，按住個 flow 佢哋咧就可以做佢哋要做嘅嘢。咁啦，當你未來要帶敬拜嘅時候，要寫一個新嘅 flow， 其實嗰陣時候你可以參考翻你舊時寫嘅 flow， 睇下咧有啲乜嘢需要改變，甚至照板煮碗 copy 舊嘅嘢咧去新嘅嘢嗰度咧，就已經搞得掂啦。嗱，當未來你有機會，神俾機會你1個星期帶3次敬拜，嗱，我試過啦，我係試過同一個 flow 用3次以上。當然啦，裏邊分享嘅內容會就住對唔同嘅會眾或者唔同嘅場合而有少少嘅改變，不過嗰3首歌依然冇變 ，arrangement 依然冇變，所以你記得寫 flow 同埋 keep 住啲 flow， 一定會好有用。
第三就係靈修同埋解經材料啦。我哋身為帶敬拜嘅，我哋成日咧都應該要用神嘅話語咧嚟去做中心點，去預備敬拜。如果唔係，敬拜就只會將錯誤嘅信息傳遞俾會眾。所以我哋身為領唱嘅定係樂手嘅，其實我哋應該都要有靈修嘅生活。每日淨係抽15分鐘出嚟去靈下修、祈下禱，難道咁樣都做唔到？你每日上網嘅時間都唔止15分鐘啦，係咪？所以咧，我哋應該抽一個時間出嚟，當然唔止15分鐘啦，我哋可能要多啲啦，去睇聖經、祈禱，同神咧建立關係，喺裏邊咧得到咧屬靈嘅增長。我哋預備敬拜嘅時候，成日都會用好多經文，咁呢個時候咧，呢啲解經嘅材料同埋靈修材料咧，就成為咗我哋嘅參考。我哋了解咗、消化咗神學家嘅解釋同埋文章之後咧，我哋用我哋自己嘅方法、文字同埋去演繹傳遞咧俾會眾聽。咁咧會眾咧就可以透過我哋喺信仰上面同埋屬靈上面咧都可以得到增長啦。去到最尾，想同大家重溫翻今集我講過嘅重點。詩歌敬拜喺崇拜裏頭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通常亦都會係第一個嘅環節。所以咧詩歌要選得合適，配合咧適當嘅演繹方法同埋編排，係可以幫助到會眾咧去投入整個嘅崇拜，喺崇拜裏邊遇見神，與神相會嘅。當我哋預備敬拜嘅時候，我哋係要用好多唔同種類嘅資料去配合。嗰啲嘅資料咧包括詩歌嘅音訊檔案啦、樂譜、敬拜 flow、解經材料同埋靈修材料嘅。我哋預備敬拜，除咗要追求神嘅心意之外，我哋仲要預備好我哋嘅心靈啦，同埋一個有系統嘅資料收集同埋保存咧，都係好重要㗎，因為會令我哋成件事咧嘅準備功夫咧係事半功倍嘅。當我哋平日連詩歌或者聖經掂都唔掂嘅時候，神想喺預備過程當中感動我哋，根本佢都感動唔到我哋。下一集咧，柴房敬拜工作坊咧就會同大家講下咧，敬拜者咧點樣係內外取經咧，去豐富自己嘅經驗，從而咧我哋可以用翻喺敬拜當中。如果想知道幾時有更新，咁梗係要去柴房頻道嘅網站去留意啦。好，下一集再見，拜拜。